好，早晨，呢個7月16號嘅朝頭早，咁其實呢度咧已經係好近其中一個 Ancient Rome 留落嚟，然後依家啲意大利佬 take over 晒，咁樣咧喺度坐享其成嘅一個 area。咁我哋第一個 point 就會係呢一個 Piazza Popolo。好，我翻去再修正下嚇，補埋兩個人行啦。其實咧呢一個 Piazza del Popolo 咧，根本上就係喺呢埲牆後邊嘅啫，咁所以我哋咧係2分鐘之外咧就會過到去噶啦。去片。OK。好，10點半嚟到我哋第一個鴨仔景點，咁就係呢一個之前提過嘅 Piazza del Popolo。咁點解佢會咁樣命名咧？就相傳咧就係影一影嗰邊。係啦，咁喺呢個咧就係呢一個廣場嗰個東北方呢度咧有一個 church， 咁當時嗰個 place 咧就叫做 Popolo， 就係咁樣樣啦。但係講翻清楚下，呢一個命名咧，只不過係喺 Renaissance 嗰陣時咧嚟命名嘅，同遠古喺2000年前 Rome 建立呢一個廣場嘅時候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咁當然啦，嗱我哋一見到地上面嘅每一塊石、幾隻獅子，呢一個東門同埋西門兩邊嘅 fountain 咧，其實全部咧都係後期咧喺呢一個1820年嘅時候，政府整嚟係俾啲人民走嚟呢度筆水㗎嚇。咁但係喺1820年之前咧，呢笪地方最主要攞嚟做乜嘢咧？就係望下我，哎呀，好多嘢拎，嘈，係喺呢度處決死者嘅，或者係啲犯人啊，或者係明明冇做錯嘢，但係俾人認為係犯人嘅人啦嚇，咁咧就全部係喺呢度處決嘅。咁啲人咧就斬佢咩咁樣樣嚇，咁咧就最後一次行刑咧就係1826年講完。離開 Piazza del Popolo 啦，我同阿琴都好心急，希望快啲向西行去呢個 Vatican City。但係原因呢，就並唔係因為 Vatican City， 係因為我哋知道，如果我哋只要向西行啦，就可以向一個好靚嘅掟彎位探望到 Tiber River 啦。Tiber River 都應該係意大利數一數二緊要嘅河嚟㗎啦，因為佢響 Famiglia all the way 咁流成400幾 km 落到嚟 Rome， 跟住先至掟出去 Tyrrhenian Sea。中間途經2個大湖啦，就好似放咗2個天然嘅堤壩咁樣樣。喺歷史裏邊咧，佢就好似冇乜大嘅 flooding 過。咁但係亦都因為咁樣樣咧，就造就咗響河邊嘅一啲部落咧，可以 settle down， 然後就發展到佢哋嘅文化出嚟啦，好緊要㗎。咁喺呢一個去 Vatican City 嘅途中咧，咁我哋就經過呢條羅馬最主要嘅河啦。咁如果你影落去咧，你發現咧，係唔會發現嘅，我已經走咗啦。咁有啲人咧就喺度練緊柴鴨啦，咁啊亦都有人喺度瞓緊覺啦。咁啊側邊嗰條咧就係 bike trail 嚟嘅，兩邊都有啊，唔係喎，淨係 Vatican 嗰邊先至有。咁啊幾好啊！有條咁嘅單車徑，多人多都應該作翻條河出嚟咁樣樣啊！我知道呢個 Shepherd 同埋 Lassie 嗰度有嘅，咁但係實在太細同埋唔顯眼，同埋好危險添啊！有賊啊！咁我哋都想攞落去嘅，但係你望一望側邊嗰條咁樣樣嘅樓梯，分開3 set， 每 set 有20零級到啦。落完佢要上翻嚟咧，我睇下我哋懶到都係。去 Vatican City 先啊 ！Vatican City 就當然係天主教嘅聖地啦，咁但係我自己中意歷史，咁所以都係咁樣樣。因為在我理解，絕大部分嘅宗教喺過去嗰2000年呢，都係幫唔同嘅政權去控制人民啦、操縱人民啦，同埋屠殺人民嘅。如果有一個宗教佢係忠於一個政權呢，咁我覺得仲可以。咁但係你睇睇絕大部分宗教呢，喺唔同嘅朝代、唔同嘅政治理念、唔同嘅思想模式嘅情況底下，總之就係永遠係忠誠於嗰個政府嘅。咁你嗰個 loyalty 喺邊呢？咁我就留翻俾歷史未來嘅歷史去再探討呢啲嘢啦。嘿，等，哇！係咪錄緊？係啦，已經去到呢個正啦，所以換副眼鏡先講嘢。
哇，舒服好多。好，我哋嚟到我哋今日嘅第二個 Power Spot， 咁就係其實已經係去到意大利羅馬嘅地標啊 ，St. Peter's Basilica 嚇，咁呢一個聖彼得大教堂前面嘅廣場。咁如果依個鏡頭聽咗右邊咧，就見到有一個 fountain 咧就整緊嚇，咁啊可能日日啲人咧吐痰，一人一篤咧都吐瓜咗個 fountain 啦。左邊如果影去左邊咧，我哋會見到另一個 fountain， 俾鐵馬圍實晒，唔準有人埋去，咁亦都係冇水噶，咁但係你都知道係大鑊噶啦啊！最出名啦 ，Michelangelo 同埋 Bellini 兩個設計兼博取嘅，仲有兩個嘅，不過我唔識佢哋啊，真係唔好跳上嚟咬我。好咁啊！1506年動工博取啊 ，land breaking 啊，即係我哋成日見到人哋咧幾個着西裝友喺度，咁啊開工，咁嗰日開工，咁記得幾時埋單收工咧？就係呢個1626年，足足用咗120年嚟起好嘅。咁究竟係因為佢好勁，所以用咗120年嚟起啊？因為還是怠工咧，所以定係中間嗰個教廷唔夠錢咧？咁啊真係第時先知啊嚇！好，我哋睇睇入去係咩環境，再談條毛咩？你望下條人龍嗱，唔好理啊！琴日望下左上角嗰個 big screen， 喺個 big screen 後邊咧，成辣一道 dot 咧，就係嗰啲鴨仔啦，排到個 fountain 嗰邊，全部係人龍嚟噶。但係呢條人龍咧，淨係攞嚟買飛嘅咋。買完飛之後，哇！你仲有個蛇餅啊，9個轉啊，先至入到去啊！你試下依家去買飛啊！我嘆完下午茶都未輪到你啊！誒，咁奇怪呢？我個電話明明跟 Google Time 嘅喎，點解 Vatican 個鐘會依家先響㗎？唔通教會個鐘慢咗？哦 ，Swiss Guard 今時今日係保護 Vatican City 嘅士兵，但係其實佢哋嘅歷史都好有趣嘅。Swiss Guard 嘅前身係來自一個好細嘅部族叫做 Helvetian， 佢哋除咗勇悍之外咧，亦都 develop 咗一啲響當時嚟講非常之先進嘅戰略部署，所以咧呢個法國同埋西班牙政府咧好中意請佢哋咧滲入呢個意大利裏邊從事一啲謀殺嘅工作。意大利政府咧搞極都搞佢哋唔掂，後嚟咧就指派呢個羅馬教廷咧試圖去加官進爵咧就收復佢哋。咁好彩啦！喺呢個1506年呢，呢啲 Helvetian 嘅 leader 咧就終於決定咗向呢一個梵蒂岡投誠，響呢個1月22號咧就正式成為保護梵蒂岡嘅士兵，就從此就 form 咗呢一個新嘅名叫做 Swiss Guard。離開 Vatican City 向東行有3條路揀，一大兩細。大嗰條重光大道 Via della Conciliazione 已經變咗一個 Fleet Market 啦，買嘅嘢仲要係老鳳 imported from China， 算吧啦大師兄。所以我哋揀咗呢條細街。大家係咪覺得呢條街好靜？我哋入咗一啲 local 嘅地方咧，可以送。大家係咪以為阿琴買咗一杯好 local 嘅雪糕咧？可以送。哇！真係好靜，真係好 local。你睇下呢間 store 裏邊嗰個女仔啲英文喇聲啊，真係證明都係遊客區嚟嘅。不過我哋見到啲價錢都好大。哇！呢個 electric car 先至係真正嘅攞你命3000啊！你睇下前後都冇車牌㗎，係咪唔使攞牌㗎？我一日之內見到17架，但係全部都係靠眼睇㗎，聽唔到聲㗎，靜到離晒大譜。如果你喺後邊懟人，真係避都冇得避啊！有一個錯誤決定令到呢集好快就會去到佢嘅尾聲啦。因為為咗捕捉行去 Piazza Navona 呢段路嗰種閒情逸致呢，我決定 run 住部機嚟行，點知兜錯路，搞咗30幾分鐘，粒超級乾電池冇晒。不過冇所謂啦，因為之後佢啲 Power Spots 咧全部都喺度裝修緊 Trevi Fountain 啊、Spanish Steps 啊，仲有咩啊 Roman Forum。咁 Colosseum 唔使講啦，整咗11年啦，咁啊聽講仲有22年要整。所以基本上所有嚟羅馬嘅旅客咧，佢哋並唔係嚟旅遊嘅，佢哋其實係一間裝修公司嘅判頭嚟呢度咧，就係純粹巡查下業務，睇下個工程進展成點嘅啫。好，一於睇下有冇相，有相就講多兩句，冇相就收工。繼續揾我哋揾一條打橫。各位，你哋係咪覺得我入咗一條哇橫街窄巷好舒服咧？
好快你就知啊！哇！爭啲嘈到手震啊！我真係懵到上心口啊！成個旅遊區都係攞嚟揾錢㗎啦，邊有可能揾到啲 local 嘅橫街窄巷啊？離開咗羅馬先講啦。呢個我冇同佢傾偈啊，不過8日之後喺 Crotone 咧識咗2個 art students， 知多咗好多嘢。我哋終於嚟到呢個 Piazza Navona， 大家留意嗰個 shape 咧係好長好窄嘅。咁點解咧？因為咧喺公元1世紀嗰陣時，啲 Roman 即係 Ancient Roman 咧，咁佢哋嚟咧呢個場咧係整嚟咧係 for Agones 即係遊戲啊 game。咁當然啦，就梗係唔係喺度玩下 board game 咁樣啦。你留意個型，你就知道當年係 for 啲 gladiator 殺戮遊戲啊玩嚇咁樣啊，嗰啲戰車啊，有嗰啲好尖嘅錐喺嗰個轆嘅側邊，咁就轉嚟轉去睇下邊個死先啦。咁但係咧，你而家見到嘅 fountain 啦，同埋所有嘅 sculpture 啦，同埋所有嘅 architects 咧，全部都又係 Renaissance period 嚇，15幾16幾年嗰個時候咧，政府咧先至落 order 咧，有啲犀利嘅 architect。不過今次咧就冇 Michelangelo 啦，咁咧整落去嘅。舊時咧，如果1900年之前咧，就真係一個圈嚟嘅啫嚇，即係等於香港跑馬地一樣。其實 Piazza Navona 亦都係當日有心漏病嘅胡杏兒去呢度揾翻嗰個幫佢同吳鎮宇畫畫嘅畫師嘅地方嚟㗎。不過只係區11年，呢度已經改變咗好多啦。你再唔會喺廣場上面發現一啲真正嘅自由畫師，取而代之嘅係一啲受大財團控制嘅印巴籍人士。點解我會咁估呢？因為當你望見佢哋每一隊都帶住好多係好多幅靚到只有神級嘅畫家先至能夠畫得出嘅畫，然後佢哋劈晒喺地下上邊，好粗魯咁樣塗上一浸又一浸嘅防腐劑，真係好傷心。